陣先。唔得，褪後嚟過。哇！啲樹枝打咗落個鏡度喎，好似。哇！好嘢啊！跟住呢度咧，落斜好長好長嘅 ，OK。啊。後尾。燒到壁咧有問題你就停車 ，OK。啊。就嗌 ，OK， 你行先啦，要慢落 ，OK， 唔好太快。後尾同我啊，你行先啦。OK， 冇問題噶。你覺得有問題就完全停定架車，好嘛？嗯。等陣先，好似個壁咧硬咗。係啊。係啊，正常嘅。咁停唔停到啊？停到繼續落。OK 嘅。停到繼續落。你覺得開始真係喂接受唔到啦，你大嗌 ，OK？ 啊。哇！唔使慌㗎 ，OK？ 嗯。落到就落㗎，前面下邊就平㗎啦已經。唔使理我就你。小心坐後邊唔得就係啦。直的得唔得？頂到係咪 ？OK， 慢慢嚟，慢慢嚟。但係好似冇執冇咁快。係咁㗎，係咁㗎。OK， 碎石，慢慢落。等。我手指又好攰啊，好痛啊！攰啊！我隻手指好痛攰啊！繼續啦。哇！揸啲線咯，我黐咗線。我知啊，但我驚線啊。你都未試過點幾條線啊？你驚咪永遠都唔知幾條線啊，永遠都唔知點解。哇！泵上嚟，快啲！嗰度咩嚟㗎？嚇？堆填區。堆填區唔係嘛？龍鼓灘㗎啦，嗰度後邊。龍鼓灘最入啊！啲膠嚟啊嘛，高啊！點打啊？真係冇力啊你！唔係啊，好熱啊！快嚟用力係咁啊！點解你做運動咁樣？你唔係做片咪頂唔順嚟啊！咁就落去 OK。好，呢個睇。細佬好犀利啊！停咗先，停咗先。喂，你滴得唔得啊？你得啊。得啦嘛？你確定喎？你手頂得順，落下我中間幫你唔到噶，我俾隻腳你攬住噶咋。你準備好先，你可以兩隻手指一齊撳噶嘛，係咪？唔蹬噶嘛。唔得，早啲出聲啊！睇下點樣幫到你啊！唔力力。你碌緊落，我點幫你換臂力啊？小練合咯。慢慢得噶啦 ，OK。總之自己就自己，唔使理人哋㗎。好斜噶 ，OK。加油！加油！重心後邊。
量慢，盡量慢，因為有碎石啦。好，碌上去啦，碌上去當爛路得㗎啦。中間嗰度車上去，嗰條坡度係車上去，放行啦，先行。我仔係踩晒，唔記得晒嘅啲。哇，唔同晒嘅位度，放鬆個上身。等陣先，好，咩事？仲有幾耐啊？做幾耐？你見到嗰啲屋嗰個高度就係地下嘅高度啊！哇！好快㗎咋？攰係咪？少少。可唔可以落平路先唞？我同你講好多次啦，係咪啊？成日喺度斜到度平嘅。望線啦，自己睇路，你自己揀路。你覺得邊度啱行邊度？你望遠少少，唔該。你望一望。啊，自己仆街自己負責啊！話咗俾啲你望下條路點行先。你總之一落就準備動作，你硬架嚟㗎嘛，呢條凳啊嘛，係咪？嗯。坐喺度落啊！嚇？要唞，嗰個樹蔭，自己揾樹蔭，唔好成日暴曬，自己碌過去個樹蔭度啦。可唔可以俾啲水我啊？